睇下依家嘅香港，2019年嘅香港同1970年嘅香港有幾咁大不同。Hello， 朋友們，大家好。Hello， 香港。我頭先錄低咗自己嘅一個視頻，係關於講到香港嘅。這個階段咧，真係好心急啊！唔知係香港人係點樣會最好啊，所以就即刻睇咗好多啲資料。咁啱咧就講完我自己個視頻咧，又睇到另外一個先生咧，係我一路都有台開嘅，佢就係一個中國人，佢係美國區居住好多年嘅，佢都係一個非常之正義嘅、非常之勇敢嘅一個中國男人。佢個視頻叫答亦問乜嚇。咁係我大家會睇到佢個樣噶啦，佢啱啱都係講到一個關於香港嘅，因為我一路都係真係即係揾唔到個即係答案咯，即係香港人會點做咧？點解香港人唔可以獨立咧？咁變成呢位原鄉居士啊，因為佢個名佢就係咁樣起嘅啫，其實一個係視頻嘅名嘅啫，佢本人姓李。係對道家熟係相當之有研究啊，係非常之犀利嘅。希望大家可以關注佢個視頻。能走通的，我們現在可見，沒有一條路你能走通的。美國會為了香港，只純粹為了香港跟大陸動手嗎？跟中共動手嗎？發生軍事衝突嗎？不會的，這是我的一亩三分地，我有主權。我干什么都是以法律的名义，你有什么办法？香港我们就得要团结起来，一起朝中共的执政合法性上给他下狠手，这是中共的罩门。现在全世界已经在朝这个点努力了已经认清了中共的这个罪恶本性了。他唯一需要的是你中国人自己否定你这个政权，这个罪犯，这群罪犯集团的合法性，把他们宣布为罪犯，世界才能下手。纯粹为了香港自己什么也搞不成，你必须要全国的全中国老百姓的，我们大家是一体的，大家是一个整体，大家的需求是一样的，但我们都面临着中共这个罪恶统治、暴政统治的问题，大家要团结起来，我们要协调行动干这个事儿。就香港的老百姓呢，他起码的从根本的素质和这个觉悟程度上，他现在要比中国大陆的任何一个地区都要理想，都要好，这就是我们最大的优势。所以我们就讲香港 就应该现在就我们主张这个大契约，这个大契约呢这个没有什么专利权的问题，是所有人必须要经过的渠道，必须走的。我们希望香港人你有同胞能有人发起这样的契约，发起这样大契约，把这个香港真实的民意通过这个大契约达到它的法律效果达到它的具有法律意义，它是一个凭据，然后全国老百姓我们其他地方跟进来声援来呼应，就是我们一起行动，我们一起来指认中共这个政权是罪犯。说罪犯在做什么事，全世界任何这个正义的国家包括美国那当然有权利对中国采取军事行动。甚至好了，大家看到他这个视频是30多分鐘嘅，咁又係普通話，同埋啲語速係相當之快。咁我個人就一路都係好欣賞佢個睇法嘅，所以我係都係佢嘅粉絲。咁我睇佢好多次，今次就係想通過我呢個小15分鐘嘅時間咧，想解釋一下佢嘅呢個視頻嘅主要觀點咧，同埋佢個睇法。我相信他看事是一針見血的，他會看到的根本的因為我自己視頻都講到你香港人再出來200萬再出多少次幾多日，都是對中國當國這個政權是差不多是無動於衷的他在這個視頻大家看到了，他主要呢就是說呢，其實香港人的五大訴求跟中共去靠啊，本身係反而加重了中共係世界嘅呢一種
好威啊，係咪加多咗佢哋中共嘅威啊？同埋佢係當你一支小白鼠啊，啲老鼠咧，老鼠係佢點樣整理佢點係由得佢嘅啫。其實香港人係暫時係根本就冇呢個主動權嘅。佢主要主張咧，其實香港人要同大陸人一齊。他是这样讲到这件事，听上去好像比较难一点。为什么一起呢？他说一起的目的是要使得中共呢要被全世界看到中共是一个不合法的，是一个违法的一个统治的机关机构。那70年都是不合法的。咁原鄉居士嘅意思咧，就唔可以即係香港人係純粹為香港人自己係發聲係奮鬥，因為你呢個五大訴求本身係佢嚟講咧，係同中國普通一個人去上北京去上訴啊，去控告啊，係冇分別嘅。咁變成係實際上係是你無奈中共不到的，沒事，你是沒鬼用的。那本身他意思就有他相信香港人的質素啊，香港人的覺悟啊，那個程度是相當之高的，還有是有這個優勢的。那變成即意思是香港人就可以達到一個共識的嘛，香港人是可以明解到中國政權是怎樣的本質，但是大家知道同埋仲係繼續寄希望於通過五大訴求，通過出街，通過呐喊，通過抗議，大家試一輪噶啦。我都係覺得原鄉居士呢位先生佢講呢個諗法係有道理嘅，同埋因為繼續落嚟咧，佢都係講。北京當局會更加加重個控制的手段，係啊！依家好似香港仲有一啲啲嘅空間，仲有一啲啲嘅即係唞氣嘅希望啊！咁就所以佢就比較急，就話香港人、香港啲市民要諗下呢個方法，會唔會有機會即係會要同中國？其實中國嗰邊咧，佢都相信都有好多人係想做呢樣嘢，即係佢話係一個叫呢個叫大慈月啊，月大慈月。咁呢個大慈月咧就係一種即係總之係通過法律要起到一個法律嘅效果，要起到一個法律嘅意想，呢個就係可以。即係好似一個七寸啊！我哋中國人講咧，可以斷到呢個人嘅七寸，即係話係可以致死，可以話控制到，可以有效嘅一個效果咁計啫。即係話係其實要使到中共嘅係世界上嘅呢個判斷嘅結果就話佢係一個犯罪嘅集團，佢係一個不合法嘅集團。我都覺得他是講到關鍵咯，因為中共是不會在乎的他的意思就是中共不會在乎香港的經濟。你說我們香港人還寄希望於美國也是英國可以幫一下香港，但是他始終是認真幫不到這件事，這個是一個根本的一個最關鍵的，是一定要在全世界面前要俾全世界人知道睇到呢中國嘅70年嘅歷史，已經係證明到呢個北京當局嘅權力，呢個政府所謂嘅政府，呢個所謂嘅政權，佢哋係犯罪集團，係不合法嘅。呢個係原鄉居士係一路想講明嘅呢個主要嘅主題。同埋佢話香港人千祈唔好話當自己件事我哋香港人係香港人已經係咁噶啦，
咁我唔想同你大陸啲人係咪一齊啊？因為中國嗰邊冇得救啦，咁我哋香港人要繼續努力。其實事實上係幫唔到嘅呢個做法，因為已經大家睇到已經一年嘅啦，係咪啊？反送中呢一場運動，香港嘅反抗有咩結果咧？係睇到呢、這個國安法嘅嘛，係嘛？所以原鄉居士都係咁睇，我都係咁睇，即係你佢係中國當局點玩係佢嘅方法，係佢決定啊嘛，因為佢始終佢佔到一條即係好硬嘅一個位咧，就係、是、你香港已經係回歸中國嘅嘛，我點玩係我嘅事啊嘛，係咪？你嗌大聲，佢係你抗爭係冇用嘅，你睇大家已經睇到事實上係冇用嘅，所以原鄉居士。始終都一路係講咧，香港人係應該係合埋中國嘅好多民眾嘅一個合埋一齊呢一種力量。結果係咩嘢咧？係想使得世界睇到，事實上，係要世界睇到中國呢個政權係一個犯罪集團，係不合法嘅。咁就係使得。香港同埋中國就係、是、喺呢個階段度咧，就會企住一個位咧，係使得世界個能力啊，世界嘅即係聲譽方面咧，就可以控制，可以用到呢一香港同中國人嘅共同嘅一種係一種反抗，呢一種反抗就係使得可以。被國際勢力係截嚟嘅，係咁計嘅啫。即係總之係通過法律係有一個法律嘅效果，係認真係即係名正言順啊，名正言順嘅呢一種方式係使得法律效果，法律亦亦咁就會係更加有利嘅，反而係使得香港喺呢一個最黑暗嘅時間咧，可以變成有少少嘅優勢。如果繼續抗爭，繼續出街，繼續講五大訴求，五大訴求，北京係當你冇發生啦，係啊，所以我今次呢個視頻就係用廣東話係幫大家明解同埋知道美國有一個咁嘅華人，佢叫袁湘。居士，咁佢個視頻咧，大家一定可以睇到佢個樣噶啦。咁就可以睇下佢個觀點啊，可以識聽普通話嘅，可以聽下更加精準嘅佢嘅意思。但係我都係相信我已經傳達到噶啦。我係真係係百思不開不解嘅，我真係。思想咗好耐，香港嘅出路係點樣？香港人係點樣係更加有利嘅？係一個做法啊！咁今日咧，我似乎睇到噶啦，所以好似原鄉居士咁講，一定係團結一齊嘅，同中國人一齊團結。香港22年嘅見證，跟住加埋呢一年嘅反送中嘅運動嘅事實，可以證明到。中國同埋香港人團結一齊，跟住可以會證明到喺法律上要證明到北京當局係一個不合法嘅集團，咁變成就使得國際勢力，國際勢力就有機會幫到香港。係啦，我哋大家一齊共同探討係點樣係最好嘅。我就係喺呢個視頻當中咧，同大家分享呢一個諗法同埋好強力嘅主張，其實佢原鄉居士都係好急啊，都係想表達呢個idea。咁我都係幫佢傳達下，用廣東話嘅。好啦，我哋香港人要堅強，要繼續努力。下次見，多謝你收睇，拜。